大家好，我係靈異獵人小賈，今日同大家講一個由醫生親口同我講嘅真實靈異經歷。如果你成日夜更，成日搭醫院電梯，你聽完呢單嘢，可能以後唔敢再撳落去 B 層。嗰晚，醫生啱啱做完急症，做到成個人散晒。凌晨12點幾，諗住返屋企沖個熱水涼，佢一個人行到電梯口，見到一個夜更女護士，兩個人都係準備落樓，就一齊搭。佢哋撳咗一字，電梯落到1樓，冇停到，反而繼續向下。B1、B2，醫生開始有啲緊張，因為落到 B3就係殮房。到咗 B3，電梯終於叮一聲停咗，門慢慢咁打開，一陣又濕又冷嘅風飄入嚟。門外係冇開燈嘅走廊，中間有個着白裙嘅細路女企咗喺度，雙手垂低，耷低頭睇唔到個樣。佢開口嗰刻，嗰把聲好似喺地下滲出嚟咁。可唔可以搭電梯啊？醫生嚇到成個人硬晒，用晒全身力狂咁閂門。護士仲問佢：喂，你做咩啊？人哋細路女想搭電梯啫嘛。電梯門終於閂返埋，醫生呼吸都亂晒。佢話：你知唔知醫院殮房所有屍體右手都會綁住一條紅繩啊？頭先個女仔佢右手，佢未講完，護士突然伸出右手，嘴角慢慢勾起。你係咪講緊呢條紅繩啊？佢手腕上面真係有一條鮮紅色嘅繩。醫生成個人冇晒聲，心跳加速，就連呼吸都唔敢。電梯終於返到大堂，一開門，醫生即刻衝出去。佢回頭望，電梯空無一人。叮一聲，電梯門再次打開。B3，裏面乜都冇，喺地上面放住一條被扯斷咗嘅紅繩。下一秒，走廊深處傳嚟一把女人聲音：我可唔可以搭電梯啊？燈光啪一聲熄咗，青檸企喺我膊頭縮埋一嚿，震過貓王。小賈，如果我哋搭電梯落到 B3，係咪要即刻飛走啊？我哋嗰座樓連 B1 都冇啊，大佬！你係咪打算靠幻想嚇死自己？咁我真係驚啊嘛！紅繩喎！藍妹即刻指住佢：你收聲啦！上次邊個自己嚇自己，咬甩咗窗簾條繩，纏住咗隻腳，鬼殺咁嘈，有鬼捉我啊！兩位，恐怖故事係嚇人噶，唔好破壞氣氛啦，好嘛？如果你夜晚要行醫院、行停車場、行地庫，記住一句：電梯會落去邊層，唔係由你決定。如果你仲想聽更加變態嘅醫院怪談、B 層故事同埋藍妹青檸驚嚇番外篇，留言話我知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like 同 share，下條片再見。